大家好，叮叮全網喺度。嗰日咧喺超市撞到個 fans 咧，佢就喺度提起嚟。而家咧又冇得堂食，出去打包啲沙爹牛肉湯米咧，翻到嚟凍晒，叮翻熱咧又腍啤啤喎。有辦法，只有你有前面呢啲材料咧就掂噶啦。嗱，首先咧就有生抽、老抽、生粉，牛肉咧已經切定噶啦，蒜頭、白胡椒、沙爹醬、沙茶醬、花生醬、糖、麻油。湯底咧就用雞粉，同埋最後咧就係個米粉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醃咗個牛肉先。首先咧就係落2個茶匙個生抽啦，1/3嘅茶匙胡椒粉，3個茶匙生粉，同埋最後咧就係落少少油，撈一撈就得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用啲凍水咧嚟浸個米粉先。嗱，而家我哋剁碎啲蒜頭，剁碎咗咧就可以開始煮個牛肉啦。嗱，首先咧我哋就落啲油爆嗰個牛肉先，大家唔使煮到太熟啦，7成熟就得噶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爆香個蒜頭，落1個湯匙嘅沙茶醬，1個湯匙沙爹醬，花生醬咧就落半個茶匙，生抽1個茶匙，水咧就1/4杯，糖2個茶匙，1個茶匙老抽。嗱，而家就可以落返個牛肉啦。最後咧就係落1個茶匙麻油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睇到滾咧就熄火啦。哇！大家睇下個汁幾濃幾靚啊，夠晒汁啦。嗱，而家煮個雞湯啦，非常之簡單嘅，1個湯匙雞粉，半個茶匙鹽，半個茶匙糖，同埋少少麻油，咁就得噶啦。嗱，米粉好快噶，淥一淥就得噶啦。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就可以喺屋企煮多啲汁，加多啲牛肉，唔使加1蚊噶。呢個沙爹牛肉湯米可以喺屋企慢慢嘆，大家即管試下，正。